大家好，我係沙奇，歡迎收睇 YouTube 18賽馬台。啱啱星期三呢，你話佢賽果算唔算正路呢？又未到話係啲熱門跑出嚟。咁你話係咪好冷呢？又唔係，一啲半冷咁樣呢。有陣時搭一啲可能次熱啊嗰啲等等啦嚇，或者第三熱門啊咁樣。咁啊，嗰日都出咗條片同大家分析一下9場馬。咁啊，有啲賽事可能尾嗰幾場，譬如奔放啊，又或者係嗰啲嗰隻叫咩啊？阿希斯馬房嗰隻，睇一睇先。第7場咧，講唔起個名喎，係加運法啊等等，應該呢都提供到俾大家嘅。尤其係嗰隻奔放搭發財福星啦，咁啊呢條位置 Q 都有16倍嘅喎。咁咧呢條片最主要咧就係備忘翻咧啱啱呢次賽日嘅一啲我哋要備忘嘅馬匹啦，同埋個賽事嘅跑道特色啊。咁啊，快啲講啦！其實呢一晚咧，嗰個後上咧都幾不利嘅。咁大家可能都可以 mark 低一啲入到直路要攞出去後上嘅馬，呢個首先第一啦。因為條賽道都幾利擺喺前面守好位。你話咪利放頭？未必利放頭，但係擺喺前面，擺喺啲好位啊，同埋貼條欄入直路啊等等咧，都真係非常有利咯。咁所以你話一啲真係外碟或者係需要後上嘅靠後上嚟爭勝嘅馬匹咧，係蝕底啲嘅。咁另外咧，全日都不利外碟嘅，即係譬如你嗰匹馬3碟4碟，你真係要 mark 低佢啦。咁亦都啦，當然亦都出現咗啲好快步速啦。咁我咧陣講一講。咁首先第一場咧，我哋快啲講啦。其實呢隻力險大將真係揀佢唔到咯，佢哋自己我諗係揀到啦，但係我真係揀唔到啦。個賠率到最後得9點幾倍，10倍都唔夠喎。睇下落飛嘅臨入閘，因為我刻意睇住佢咧入閘之前都係10幾倍嘅。咁所以呢啲真係佢哋自己先買到嘅飛啦。咁啊，快樂寶寶啦，我都話啦，嗱，亂跑咗2次，今次都唔知佢點，佢係無端端咧，佢係輕輕鬆鬆跑到第3咯。呢一場佢冇心搏㗎，即係冇心搏贏啊，但係就輕鬆跑到第3咁樣咯。咁所以下一次再出嘅繼續跟進啦，大家咁睇下會唔會又換人啦，換翻希威森啦，會唔會又或者係揾第二個騎啊咁樣啦，咁都要繼續睇住㗎啦。咁啊，或者下次佢再出啊，揀啲馬同佢搭下啲連贏位置 Q 咁樣咯。繼續跑1200米嘅話5班，就算跑沙田啊都要買啊，我覺得，因為隻馬根本就超呢一班㗎嘛。咁有心意咧，其實跑個位都幾靚㗎，不過臨過終點俾隻超班嘢過咗，咁都冇計啦。咁啊跑嚟4，咁我原本提供呢隻話水上切不離地嘅。咁啊，如果有買4連環嘅朋友，睇下臨場都拖唔拖到隻力險大將啦。好，咁啊，呢場其實冇咩話需要備忘，係即係快樂寶寶嘅啫，係啦。你話有心意呢，再出都要睇下啲檔位、形勢嗰啲等等啦。咁啊因為其實普遍個形勢都係擺前面啊咁樣，所以賺嘅馬就賺翻嚟咯。咁蝕嘅馬又唔係跑得好。咁啊，快啲睇第2場先。第2場咧，呢隻活力精神咧，同埋試跑得啦，都冇諗到佢哋跑得好啊！而家仲算埋條 Q，咁都真係誇晒張，係啦。咁因為咧嗰個步速都算快呢場，咁所以咧啲後上馬就好啲啦。你見到其實佢哋都後上衝上嚟嘅。咁嗰隻駕勢奇巴咧賣到好熱㗎嘛。咁其實都全程3碟啦，你見到杜遠欣都大仙氣象又係啦，仲話報名揀騎又係全程3碟啦，仲要咩做重磅咁樣？呢兩隻馬備忘翻啦，因為其實到最後睇下都唔係輸得遠。咁啊，大仙氣象你又唔可以話跟喺前面嗰碟嘅，係咯。咁總之兩隻馬都下次要再跟進嘅，因為都蝕位，尤其係駕勢奇巴啦，仲有後上。呢隻馬記憶中都唔好話後上嘅，擺喺中間位置咯。咁但係嗰隻多榮勇士啊賺咗咁樣個最靚嗰個位啦，咁樣跑上嚟嘅。咁睇下好少可打搭過呢隻馬，睇下下次會點啦。咁啊，但係平海之星同時尚歡欣兩隻馬咧，咁啊快少步速咁放翻嚟，平海之星都輸唔遠，睇下下次報咩路程啦，都 OK 嘅真係。今次啊，雖然佢跑到第5，咁但係好似開始跑得唔錯啦。咁啊，呢隻馬睇下啦，下次再點樣跑啦。咁呢場跟進馬咧就係兩隻外碟馬啦，駕勢奇巴同埋大仙氣象。咁啊，駕勢奇巴好啲嘅應該。咁另外就係平海之星啦，放翻嚟輸唔遠嚇呢場。好，咁第3場啦。標之兩子多利神區都有提供嘅，我記得係啦。咁但係當然啦，其實主要提供亦都係街燈有派頭啦。咁但係
街燈都唔知跑乜。咁另外就係嗰隻有派頭咧，就唔係好夠其他馬跑嘅，最後其實佢又唔係話跑得差嘅，即係個發揮嘅騎師。咁不過諗住唔通有機會衝翻個第三咁樣，點不知唔係話真係跑得咁好㗎嘛。新幹線啊冇諗過啦，直情佢能夠跑入圍啦，直情咁啊，竟然跑嚟2，真係我自己揀唔到啦。呢一隻就嚇。咁呢一場咧，咁標誌量子上次都講啦，莫雷拉其實冇乜點發揮嘅啫嘛，咁都要揀嘅係咪？但係多利神區真係犀利。之前就話佢賺內碟啫，但係呢一次你睇下佢個走位，轉彎攞出去呢個位度衝喎，即係新幹線啊仲誇張，全程3碟都可以跑翻嚟嘅。冇諗到呢兩隻馬今次咁勁，多利神區諗住佢靠準，但我都諗住佢喺入面衝㗎嘛，冇諗到佢咁樣外面可以跑上嚟。但係新幹線成誇晒張嘅呢場，冇諗到咁犀利嘅呢場真係。咁啊，下次睇下佢哋爆咗冷之後，睇下得唔得啦？下次咁啊，但係佢咁樣蝕法都要跟進嘅嚇。咁啊，呢兩隻馬咧係，我覺得下次再出可以再留意啦。咁但係睇下賠率，睇下練馬師嗰日嘅手風等等啦。正仗咧全3碟嘅，不過輸得太遠啦，咁所以再睇下佢跑成點啦嚇呢隻馬。好，咁我哋去第4場啦。第4場呢場咧，潘頓放咗一個好快、好快、好快嘅步速出嚟嘅。呢一隻馬咁樣都可以頂到第3嘅，如果佢放慢少少贏咗嘅。不過冇辦法啦，因為佢就解釋翻呢隻精益大師咧頂佢，咁所以佢一定要過佢，即係越過佢嚟貼欄放頭，咁所以都隻馬上咗口。如果留住佢又會搶口等等，係啦，咁都冇辦法。佢講啦嚇，咁所以一個咁快嘅步速咧翻嚟，咁練馬師都確認咗佢呢個指示嘅，咁大家覺得點咯？睇下你睇下睇法咯。咁但係當然啦，如果佢唔放頭 hold 住，真係搶口，你會話佢，咁呢個你都冇得講嘅。所以咁佢而家隻馬咁勁嘅，放到翻嚟都係翻嚟3。咁啊，下次睇下佢再出呢匹馬，可能會潘頓繼續騎㗎，或者睇下佢跑咩路程啦。排個好檔嘅都要繼續買㗎啦，因為呢場真係幾勁嘅隻馬。放到咁快喎，你諗下，咁啊精益大師都唔係輸得遠嘅喎，同佢喺前面一齊放，咁我覺得精益大師咧都要跟進埋嘅呢一場，因為你話輸到可能嗰啲係6個馬位以上嘅，咁就話即係散晒，即係隻馬冇啦，但係佢而家輸3個幾馬位嘅啫，咁所以我覺得精益大師下次咧開始可以睇一睇啦，睇下佢排咩檔位，會唔會俾一啲減磅騎師騎，或者睇下佢報邊個路程啦，又係嗰句啦嚇。咁呢場嘅跟進馬咧係快步速翻嚟嘅紅前道啦，同埋精益大師呢隻同佢一齊喺前面放嘅馬。咁但係你話失望少少嘅，一定係嗰隻跑得好快呢個第一啦。第二嘅你話嗰隻有諗住提供嘅雪卡福星都唔係話真係特別跑得好。咁另外咧，原本上次不離地嗰隻維港激流伍鵬志咧。今晚咧，譬如嗰隻天喜運上次放快咗嘅，呢隻維港激流上次貼住欄喺個不利場地嗰度，即係啲蝕啲嘅場地嗰度跑入位置嘅兩隻，琴晚都喺度亂跑咯，又係下次見到咧都係等一場先嘅呢個馬房嘅馬。咁所以尋晚佢都係求其嘅啫，你睇下紀仁安，其實紀仁安又係騎師王嚟噶嘛，但係跑呢隻馬係求其嘅啫，其實。咁所以呢隻下次我哋再睇下啦，睇下咩檔位都要跟進嘅啦，維港激流繼續。睇翻咧，佢因為不利後上嘛，咁佢攞到最外咁衝上嚟，求其其嘅啫。你見到佢嗰啲手勢，其實隔離嗰啲擁到，其實佢都係咁嘅啫。咁所以維港激流再睇多場啦嚇。好，咁跟住第5場咧，嗰隻寶城志好初出咧，喺個外碟咁樣衝上嚟咧，都真係跑得幾好嘅。呢隻馬真係要繼續睇喎。但係宜昌精神反而咧排過1檔呢一晚，其實呢個位都幾好，佢真係有少少失望。咁啊〜真係我覺得可以直情唔好再揀住添啊呢隻馬，因為諗住佢一檔賺到啲跑道形勢都唔得咯。缺一劍啊，全程3碟咁樣翻嚟又輸唔遠嘅，咁下次再睇下啦，咁都可以寫低跟進嘅。但係跑得最好一定係寶城志豪啦呢一場，起碼咧就應該係因應嗰個內碟啦。咁你話佢係咪跑到好好咧？又唔係咁，但係佢因應個內碟衝咗上嚟咧，咁都唔係好利後上噶嘛。咁啊，都唔錯嘅，開始留意啦。咁但係我覺得寶城志豪呢一場係跑得最好嘅，咁可以 mark 低啊！大家都第6場咧，我提供嗰隻奔放咧，又係放到好快嘅呢一場，又可以影相第2喎。啲後上馬跑入嚟嘅，咁所以我覺得奔放呢隻馬下次再出咧，我哋要繼續留意、繼續跟進、繼續買，因為睇下咩檔位啦。當然，同埋有樣好重要嘅資訊，點解撳嚟睇咧？就係
唔係撳賽制，唔好意思啊。點解要撳賽制嚟睇咧？因為佢仲未贏馬啊嘛。你話呢場如果佢快步速翻嚟贏咗嘅，咁下一場就要諗一諗買唔買啦。咁但係佢而家唔係啊嘛，快步速翻嚟又啱啱緊啱第二嘅，輸個鼻位第二嘅啱啱，咁未贏，搏到贏為止啦。咁所以下次佢再報名睇下嗰日佢排咩檔位同埋咩路程啦。咁我覺得呢隻馬要 mark 低嘅。咁青雲龍區我都講啦，撳錯掣。青雲龍區我都講啦，嗰個賽後報告咁樣嘅，又今次又喺前面放嘅咁樣，咁呢隻馬短期內都唔好買住啊！你可以當佢事前事後嘅，但係睇多場先啦。真係買唔到住，講真係啦。相反嗰隻浪漫戰神都幾失望嘅，因為以為佢跑2000跑2次，今次好啲啦，仲要快步速，一滴都冇嘅。你睇下喺後面嗰度，你點會比呢啲馬跑得好過你㗎？紅海徑都先過你過終點，有冇搞錯啊？咁我覺得浪漫戰神真係麻麻地跑得。咁全場唯一一隻最精湛演出嘅一定係希威森嘅盈益線啦。個馬群都已經放到咁開，你都可以3跌嘅全程。咁真係冇佢辦法，完全都冇諗住走位，係啦。咁呢一隻盈益線下次再出再睇啦。呢一場當佢冇跑嘅直情。風神係勁嘅，咁搏咗呢一場，睇下下一場點啦。咁呢一場嘅跟進馬咧就係奔放同埋盈益線啊，不過盈益線下次睇下佢跑成點啦。咁啊，但係奔放一定要寫低啦，大家啊呢隻馬。第7場咧，咁就佳運發最後呢一注真係勁，5點幾倍，原本10倍嚟㗎嘛。咁下次再出真係要諗一諗啦，因為呢場已經賺咁多啦，飛鴿臨入閘先嚟㗎，差唔多。咁所以下次就係賺晒形勢放喺前面放翻嚟咁樣。咁呢一場喺前面嗰啲馬咧都譬如你話守好位進馬之寶都喺度㗎啦。咁所以但係有一隻你估佢唔到就係隻雲來五寶咯。過咗嗰隻長隆區，隻長隆區都算渣喎，講真。喺呢個位嗰度翻嚟可以連第4都冇埋嘅，咁我覺得都唔知呢個馬房啲馬真係好難去揀啊，其實。咁當然你最緊要梗係嗰隻良區好友喺度4碟又3碟，又喺前面又喺後面咁樣。咁但係咁樣跑完之後係人都睇到啦，佢咁樣跑，下次就算跑泥地都要諗下買唔買先，因為轉人都係咁話啦。唉，呢啲通常都要等翻1、2場㗎嘛。咁嘅問題馬又變咗嚇，咁但係嗰個運來五寶係有啲驚喜嘅呢一場。仲有就係你話運身解數咁樣，但係呢隻雖然3碟啫，咁但係輸得遠得滯啊嘛，同埋都未展現到佢插咗班，即係喺一個班別入面咧有一個好好嘅實力喺度跑，咁所以我覺得暫時都唔使買住，可能5班先啦，或者降到4班尾跑多段時間都係適應一下先啦。咁呢一場嘅，唔好意思，今日成日撳錯掣。咁呢一場嘅跟進馬咧，其實都真係不多，講真係啦。咁我覺得反而係長隆區真係擺低一下先，又係竟然可以跑得咁差嘅呢隻馬。佳運發又係飛格搞掂咗，咁啊下次再諗下買唔買啦。但係運來五寶係跑得幾好嘅，咁啊仲要135磅，下次可能升班輕磅加咗分嚇，唔知會唔會咁睇下，都有形勢，利後上都可以照跟進照買嘅。第8場咧就一下搞掂呢隻川河洞區啦，搭呢個幸運星球呢一場喺提供嗰時都有提供俾大家嘅呢個，但係沙井之友真係買唔到啦，講真，因為冇諗到隻馬今日冇跑啦，咁初出可以咁樣跑得2添嘅，仲要咁精彩進帳俾佢，我諗呢3隻㗎嘛，咁啊俾佢過咗，冇辦法啦嚇。咁就川河洞區都真係勁嘅呢一場，好似即係佢已經係贏緊啦，轉彎都費事等啊，攞出去咧。走外碟咁樣衝翻嚟，喺佢一齊轉彎走外碟嗰隻安康萬里翻嚟係冇嘅，第4都俾人過埋，即係冇晒力嘅。但係佢咁樣再外過佢咁樣衝上嚟就可以彈得贏。下次如果呢隻馬再係排一啲唔錯嘅檔位咧，要繼續買咯，我覺得。咁當然啦，幸運星球咧佢就賺咗個形勢咁樣跑啦，咁睇下下次再點樣我都講無謂結，冇理由再等落4班啦，因為4班咁多馬都要搏㗎啦。咁睇下大隻馬3班好明顯就唔係好夠人跑嘅，咁但係睇下賺形勢賺輕磅咯。成數表上次失完，今次跑完一場啦，下次開始買啦，大家。咁精彩進帳呢一場喺後面嗰度唔知點樣咁樣整嚟整去，咁啊上到嚟啱啱好跑咗第4，下次再睇啦，要再買嘅，下次都如果排到啲好檔或者啱形勢等等，
下次發條谷狀態繼續㗎呢隻馬，不過今次有啲啱啱好跑嚟4咁嘅感覺啦有啲咁都好嘅，咁幸運星球搭川河洞區呢條 Q 冷過搭精彩進帳嘅，咁所以呢一場咧跟進馬咧，我覺得川河洞區贏咗，要再跟進啦，再睇啦。咁幸運星球搏咗輕磅，如果形勢係啱嘅，再買啦可以。成數表今場跑完啦，下場開始可以留意精彩進帳後上咁勁呢玩後上唔係咁得㗎嘛，咁所以繼續睇啦，我哋呢隻馬都要繼續寫低。尾場又係啦，放到好快，你邊度諗到嗰隻太易穩可以贏馬添？一下跳程上嚟，都講咗咧，嗰隻至尊貴寶咧唔值大熱門㗎啦，咁所以大家去考慮直情唔揀佢啊嘛。咁但係太易穩，講真真係好難揀。喜蓮勇敢都揀到嘅真係，但係太易穩真係唔得。臨場真係好難買。你話佢賺形勢咩嘢都好啦，咁都好難揀㗎嘛。另外就係呢場係快步速嚟㗎，佢跟喺第3位㗎，一隻短途馬跟喺第3位嗰度翻嚟可以得嘅，咁我覺得都算犀利咯呢一隻馬。咁當然全場最勁一定係喜蓮勇敢啦。呢日嘅3碟已經差㗎啦，轉彎佢唔係3碟啊，睇下中間第2格佢係4碟添啊，轉彎呢度翻嚟啊！我以為佢冇㗎啦，哇！再衝翻嚟上嚟過埋隻大浪淘田，我覺得真係犀利呢一個。咁所以喜蓮勇敢就算升班，都下次再睇啦要。咁另外一隻咧就係嗰隻我做到啦，因為今次又係啦，喺個3碟嗰度跑翻嚟又係輸近嘅，咁下次繼續睇下邊個騎或者咩檔位等等，或者嗰晚練馬師有冇搏下馬咁樣咧，即係有冇手風順啦。喜蓮勇敢一定係比佢勁嘅，係啦，咁但係我做到都唔係跑差啦，我覺得。咁所以呢一場嘅跟進馬咧，我覺得喜蓮勇敢我做到太易穩，同埋大浪淘田個勇態咁持續嘅話，都可以繼續去跟進咯呢幾隻馬。當然啦，電信巴打無端唔放頭嗱，呢個位硬咗隻大浪淘田去咁後嘅，如果唔係呢場可能大浪淘田贏馬嘅其實。咁唔知咩事啦電信巴打又唔放頭咁其實冇問嘅，我哋睇下幾好笑，即係呢度寫咧練馬師徐宇石表示啫嘛，其實都唔代表馬會真係查詢佢噶嘛，求其問下嘅啫。一隻放頭馬唔放頭都求其問下，咁都幾得意呢個係啦，咁就所以唔構成問題馬嘅問題呢個電信巴打。咁睇下佢下次跑咩路程，睇下咩形勢啦不過跟進馬唔敢寫落去啦。呢場咧，我覺得要備忘嘅咧係喜蓮勇敢、太易穩、大浪淘田，加埋隻我做到。咁咧呢度講咗咁多先。咁今個禮拜跑星期6嘅喎，咁睇緊㗎啦，啲馬已經咁睇晒之後咧，又出條片咧，提供下啲分析俾大家或者一啲心水，咁我都要俾啲心機睇先睇到之後咧就一次過講晒俾大家聽，咁下次再見大家，我係沙琪，多謝收睇，拜拜。